Hello，我係阿 Cat。農曆新年又到啦，係時候整啲應節食品啦。整呢個近年開始流行嘅紅棗年糕，補血養生啊！咁我哋而家一齊睇下啲材料先啦。呢啲就係今次所需要嘅材料啦。啲去核紅棗已經清洗乾淨，加入片糖同埋大概100毫升嘅水。要將啲紅棗蒸軟啊！滾水落，中大火蒸大約30分鐘。話咁快就蒸好啦，拎出嚟之後要攪一攪個底啊，啲糖可能會沉咗底噶，有陣時會黐住個碟底咯。將蒸好嘅紅棗糖水倒入攪拌機，加埋其餘整紅棗蓉嘅水。而家要將所有嘢攪碎佢，中間最好開蓋撈一撈勻佢哋啦。之後繼續，然後要將啲紅棗蓉過篩，睇下隔出咗好多紅棗皮啊！咁樣個紅棗蓉就整好啦。而家就開始整個糕啦，加入糯米粉、木薯粉、燉麵同埋整糕部分嘅水。仲有油，將佢哋撈勻，撈到大概咁就可以噶啦。一般嚟講，點都會有啲粉粒嘅，所以要將佢哋過篩。咁樣個粉漿就整好啦。呢個係一個900毫升嘅模，喺個底同埋邊邊嗰度搽啲水。再鋪上牛油紙，因為呢個糕嘅主要成分係糯米啊，所以都幾黏嘅。我試過淨係喺個模上面搽油，但係會有啲難甩模咯。用玻璃兜嘅話，相對嚟講會好少少嘅。倒入粉漿，想個糕嘅表面光滑嘅話呢，可以咁樣喺表面從外到內咁樣畫一個漩渦，畫到中間嘅時候，咁樣慢慢畫多2圈。咁樣個表面就會比較平滑啦。仲有就係要鋪返張錫紙，咁樣都係可以令個糕嘅表面蒸出嚟光滑一啲嘅。而家就可以拎去蒸啦。滾水落，中大火蒸大約1個鐘。蒸嘅時候記得睇火啊，都幾容易乾水嘅。中間最好就係望一望啦，一般都需要加水嘅。1個鐘到啦，個糕蒸好啦，個面好光滑啊！用牙籤喺中間個位吉一下，試下熟未先。如果牙籤上面黐嘅嘢係透明嘅話呢，就代表係熟噶啦。趁熱喺中間擺返粒紅棗做裝飾，咁樣就整好啦。個紅棗年糕要完全冷卻之後先至好甩模同埋切開啊！如果唔係都幾黏嘅。個糕已經攤凍咗啦，可以甩模，因為鋪咗牛油紙，直接拎出嚟就得啦。咁就完成啦。分享一啲小貼士啦，食譜入邊嗰3種粉呢係各有特質嘅，可以因應個人嘅口味而調配翻個比例。咁我又做咗個實驗啦，用同等份量嘅糯米粉、木薯粉同埋燉麵，混合同等份量嘅水，再蒸熟。而家已經完全攤凍咗啦。糯米粉整出嚟嘅糕係比較軟同埋黏嘅。就算攤凍咗都係黐住個模啊，而個顏色呢係比較實色嘅。木薯粉整出嚟嘅糕呢都算係軟嘅，但係比糯米粉會有口感一啲咯。呢個算係可以甩模，冇糯米粉咁黏咯。顏色係半透明嘅。呢包木薯粉蒸完出嚟有啲咖啡色，但係唔係每包都係咁嘅。之前用過幾包蒸出嚟都係白色嘅。而燉麵做出嚟嘅糕呢，明顯係比較硬。好容易就可以甩模噶啦，刮咗2下，成嚿就出咗嚟啦。顏色會比糯米粉透一啲嘅，所以如果想個糕整出嚟硬一啲嘅話呢，可以加多啲燉麵。相反，如果想個糕整出嚟軟糯一啲嘅話呢，可以加多啲糯米粉。仲有就係呢個食譜入邊嘅糖分呢，已經係少甜噶啦，咁就唔建議再減嘅。再減嘅話呢，可能會有少少酸，視乎翻個紅棗靚唔靚咯。咁今日就講到呢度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，步步高升。
咁如果大家鍾意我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，拜拜。